大家咧應該都有開始玩一個叫 LTX 2.0啦，甚至咧都有用我介紹過嘅 Pinocchio 咧玩呢個叫 WenGP 嘅，因為 WenGP 裏邊咧已經可以支援到 LTX 啦，甚至係嗰個叫首尾幀啊，即係話成條影片嘅第一格同最後嗰格咧，完全係俾晒嗰個叫電腦知道之後，叫電腦作翻中間嘅嗰段動畫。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啦，做呢啲首尾幀嘅時候，之前咧係有講過話可以透過 Quant Image Edit 咧嚟到做一個唔同嘅鏡頭嘅轉換嘅。而最新版本嘅 Quant Image Edit 2511嚇出咗個新嘅 LoRa， 等到我哋咧有成96個唔同嘅鏡頭角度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Gary， 歡迎嚟到 Gary Phototech， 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記得俾埋個 like 個片，等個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嗱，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嘅有關呢個叫做 Quant Image Edit 2511加埋一個特定嘅 LoRa， 從而令到咧你可以將嗰個一張普通嘅相片啊，甚至我試過係卡通人物都得嘅，將佢嘅嗰個角度完全係改變到你需要嘅，因為一共咧佢係黐線到話自己咧有96個角度上下左右全部你諗得到嘅咧都叫做大概俾晒你但係咧就當然啦，冇話精準到控制每一個 degree 每一度咁誇張就叫前後左右唔同嘅景深咁樣嘅。最重要就係呢96個角度咧都係可以透過文字咧嚟到要求佢，同埋唔需要再加特別好多嘅。我哋叫做提詞，淨係需要講個角度啫，佢就可以更改到噶啦。咁啊，一齊睇下點喺 ComfyUI 裏邊應用嘅。嗱，大家睇到而家呢個嘅工作流程咧，就係一個叫 basic 版叫 Quant Image Edit 2511多鏡頭角度嘅工作流程。成個 workflow 咧可以喺描述嗰度咧揾到下載相關嘅網址嘅。會員嗰度咧會有一個工作流程嘅，就唔使喺呢一堆文字嗰度咧自己揾翻嗰個角度嘅，有一個好靚嘅界面咁先俾大家睇翻吸引下大家 join 我個會員咁咧就係有一個叫做呢一個位置，就有一個地方可以俾大家去選擇嗰個角度嘅。咁最正嘅地方係咩咧？咁先同大家示範一下。咁咧就中間咧會有一個主體啦，大家見到就係呢一個好似一粒棋咁啦。咁啊仲有咧就係話，譬如我假設我係揀前邊嘅啫，揀 front。咁你見到咧就所有前邊嘅角度咧就會列晒出嚟噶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只需要講話 select filter 撳一下，咁咧就會將所有呢度有12格係關於前邊望嘅角度咧全部選擇晒。咁跟住咧最正嘅地方就係咩咧？我哋擺咗張相落去啦，跟住咧喺呢度就寫12，咁一 run 嘅時候咧就自動咧就會將呢12個角度嘅相片咧全部一次過做晒，就唔使逐個角度去打咁慘㗎。咁呢個係會員福利嗱，普通會員咧就無奈地啦，下載嘅工作流程咧就辛苦少少，就需要咧揾翻相對應嘅嗰句，然之後咧就喺呢一個文字嗰度咧就打翻嗰句落去，咁係比較辛苦少少咁但係呢個就叫示範俾大家睇係點樣做嘅。咁跟住仲有就係所有需要下載嘅數學模型咧，會喺我哋描述嗰度咧就講晒㗎啦。咁其實基本上如果大家已經裝咗 Quant Image Edit 2511嘅咧，其實已經係有晒所有嘅數學模型喺自己嘅嗰個叫 ComfyUI 㗎啦。一切點樣安裝 ComfyUI Manager 嘅方法咧，喺描述嗰度亦都有相關嘅影片咁最後仲有就係話咧，我默認咧就用咗呢個叫 Q5 嘅 GGUF 嘅，呢個係相對我覺得係做得比較快，亦都可以咁講，唔需要嘥太多 VRAM 做到。但係如果大家堅持係用 FP10 應該話叫 BF16嘅呢個咧都得嘅。咁其實兩者就冇乜太大分別嘅。咁如果你話有啲朋友仔有講過，喂，你 Q8 個精度好高嘅喎，你攞嚟同人比，咁其實咁講嘅都係有陣時例子嚟嘅啫。一般咧，我覺得 Q5 咧都已經係OK 啦，夠殺有突㗎啦。咁冇咩嘢需要去調整㗎啦。唯一大家要注意就係話咧，你俾嗰張相佢係正方形咧，佢輸出就一定係正方形嚟嘅。你俾嗰張相佢係打橫嘅長方形咧，或者係打直嘅長方形咧，佢自動輸出咧就一定係嗰個方向嘅。至於你話圓形、三角形嗰啲，對唔住啦，佢都係正方形先得㗎。咁一切無誤之後咧，當然啦，我哋溫嗰個次數咧，亦都係1啦。咁跟住咧就只需要撳下 run 咧就 OK 㗎啦。咁由於咧佢已經用晒所有提速啦，咁一般咧我自己發覺咧佢呢個
叫做3060嘅顯示卡啦。咁其實我張其實係 A4000嚟㗎嚇，運算嘅速度咧大約啦30零秒咧就可以將另外一個鏡頭角度咧可以計算咗出嚟㗎啦。嗱，圖片產生咗一齊同大家睇翻啦，呢個係一個高嘅角度睇翻啊。我拿住個綠茶罐係點嘅？咁嗰個背景顏色嗰樣嘢咧都相對比較 OK 嘅。仲有就係佢亦都好聰明啦，知道我呢度嘅頭髮開始少嗰啲啦，因為原相呢度都唔係好豐滿啊。唯獨就係綠茶罐咧，感覺上係比較偏大咗少少，就唔係咁理想。但係咧，我着翻黑色嘅西裝鞋咧，其實都相對係一個 OK 嘅一個配搭嚟嘅。會員嘅嗰個 workflow 咧係需要一個特定嘅方法去安裝嘅，因為嗰個叫 Node 咧唔係一個俾嗰個 ComfyUI 係認證咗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要跟足翻以下嘅叫工作咧先至安裝得比較好嘅。如果唔係咧，可能安裝嘅時候咧會出現好多包括咗話你嘅security 咧可能唔啱啊，又或者安裝嘅時候係有啲古怪嘅，咁先同大家慢慢睇翻點安裝啊。而家嘅版本咧就係0.8.2嚟嘅，咁我哋未開呢個叫做ComfyUI 啊 One NVIDIA GPU 點 Bat 之前咧，去翻 ComfyUI 個目錄裏邊，然之後再揾一個咧叫做User 嘅。嗱，去咗 User 裏邊之後咧，我哋要揾翻呢一個叫 Manager。嗱，我哋應該係安裝咗 ComfyUI Manager 嘅，咁佢嘅嗰個叫做設定咧，其實就寫咗呢個目錄裏邊嘅。Double click 裏邊之後咧，有一個叫 config.ini 嘅，咁我哋咧就開就叫 edit， 咁我哋選擇咗之後咧就 edit 啦。好重要啊！其他嘢千祈唔好改，淨係改一樣嘢啫，就 security。正常咧，如果你冇改過嘅話咧，呢個字咧應該寫住 normal 嘅嚇，咁咧就要打呢個叫 weak 弱嘅呢個字。打咗呢個之後咧，咁我哋先至可以容易安裝到 GitHub 嘅其他嘅叫做 Node 嘅。然之後咧正式開啟多一次 ComfyUI。嗱，喺呢個時候咧，如果大家就咁打開咗呢個叫做 workflow 啊，即係會員下載嗰個 workflow 啊，你撳 manager 嗰度咧，無論你點樣揾咧，都唔會有相對嘅嗰個叫做camera angle selector 嘅。我哋要喺 install file git URL 呢度撳一下，跟住喺呢度咧，我哋需要填翻堆資料落去嘅。咁嗰堆資料喺邊咧？喺描述嗰度咧有呢一個叫做 Comfy camera angle selector。咁喺呢個 code 嗰度咧撳一下啦，然之後 HTTP 呢個位置咧就喺呢度撳一個叫 copy URL to clipboard， 然之後就再去翻呢個位置咧就貼翻晒上去，跟住撳 confirm， 咁佢就會開始安裝噶啦。嗱，安裝完之後咧，我建議咧可以係正式嚟講咧係完全close 咗呢一個叫做command line 嘅嘢，或者其實撳 restart 都得嘅。不過有陣時咧為咗確保佢一定去更新到咧，我覺得 close 咗重新開始過咧會更加理想嘅。嗱，重新開啟咗之後咧就會見到啦，一切安裝正確咧就會有呢一個嘅圖片出咗嚟啦，咁我哋就可以揀翻個鏡頭角度噶啦。呢一度有個 switch 嘅，咁我哋可以咧除咗由自動之外咧，就變翻係一個叫人手。可能某個角度你覺得佢做得唔錯，但係某啲嘢唔理想咧，亦都係透過翻呢個文字嘅提詞咧，盡量希望啦呢個叫做 AI 嘅運算咧係相對比較理想啲嘅。喺呢度俾大家睇多幾張例子，就係話我攞我自己一張頭像嘅相啦，熒光幕見嘅呢張啦，嚟到去繪畫唔同嘅鏡頭角度嘅。我覺得佢呢個數學模型咧，相對係比其他好多咧都聰明嘅。第一，我本人係一定有肚腩仔嘅喺呢個位置，咁所以咧佢知道一個肥仔嘅樣咧，佢畫翻呢個位置咧應該係有翻少少肚腩。我覺得佢呢個係算係做得唔錯嘅表現嚟嘅。咁啊，另外仲有呢張咧，亦都好清晰地將我個肚腩咧係呈現咗啊。雖然我唔係好中意啊，但係無奈地咁呢個係事實嚟嘅。咁呢個咧，甚至咧將我呢個肚嘅位置咧表現咗出嚟咧，都幾好嘅。咁啊，當然啦，佢原本冇呢個究竟背景個數據係點嚟咧，佢就作咗啦，應該係咁上下嘅嘢啦嚇。咁啊，呢個最後最高個位置咧，咁係有少略嫌咧，我呢個嘅頭髮咧係相對比較假啲，因為呢一段嘅資訊咧係完全係假噶啦。咁反而腳啊呢啲位置相對佢做得 OK。咁啊
無奈地咧，鞋咧當其時我就唔係着呢一類型嘅鞋嘅，咁啊，但係相對都會比較合情理啲。不過咧，至於係咪應該係白色邊或者咁樣反光法咧，係有啲古怪嘅。咁的確需要咧，大家要做多幾張先可以肯定到嘅。嗱，呢幾張咧，我就係只係攞咗個單獨嘅頭像啊，然之後叫佢計算翻唔同嘅角度出嚟嘅。咁我覺得咧，佢計算出嚟嘅角度咧都唔錯嗱，但係大家開始要留意翻少少啊。第一，佢冇一個絕對嘅嗰個叫統一性嘅，即係話佢係有機會啊，有啲嘢畫出嚟嘅時候咧係會唔同咗，即係大家要理解呢個即係 AI 去判斷去估計究竟應該係啲咩嚟，變咗就話咧佢唔知道上一張佢畫咗咩嘅，有機會佢耳仔話或者頭髮嘅嘢咧係會有唔同嘅叫改變咗啊。咁甚至咧，譬如話呢度咧，佢突然之間咧着一件叫做灰色或者叫淺啡色嘅衫啦，而呢度咧嗰張咧。佢就幫佢咧着翻件黑色衫嘅，因為呢個真係佢純粹係佢自己估計佢着件咩衫。因為我原本個頭咧真係得個頭啫，冇晒佢所有着衫嘅數據啊。咁而呢度咧又有另外一張咧就係估計佢係着黑色衫啦。咁但係呢個膊位咧就好明顯係比頭先嗰張係多啲嘅，喺嗰張係多啲呢邊嘅位置嘅。咁呢一張咧，佢又有翻少少嗰個穩定性啦，即係咁巧兩張都係黑色圓領 T 嚟嘅，因為其實呢啲我完全冇指定俾佢嘅。咁呢一張咧，佢亦都係基於估計啦，佢係一個瘦嘅少女啦，就第一啦，唔應該有明顯嘅肚腩喺度啦。咁啊，膊頭位啊呢啲嘢咧都相對 OK 嘅，鎖骨咧可能唔係好準確啦嚇，有少非人類㗎啦咁講。咁啊，另外仲有呢張咧都相對 OK 嘅。咁呢一張咧突然之間咧就幫佢咧叫做除咗件衫啦，但係你明顯地見到呢個鎖骨嘅位置咧係有啲古怪嘅。嗱，呢一張咧佢亦都幫佢加翻一件叫肉色嘅衫喺度嘅。呢一度咧佢件衫咧又改咗啦，又唔同咗啦。嗱，跟住我攞小雲嚟到去做呢個唔同角度啊。嗱，卡通人物對佢呢個數學模型嚟講咧係有啲困難嘅。首先就因為本身嗰個數據咧冇一個好明確嘅 3D 啊，即係立體感嘅，所以變咗佢裏邊係需要好多嘢作嘅。第一，小雲嘅面咧畫得係更加平面化咗啊。咁啊，呢一個咧亦都係平面咗，但係相對似係一個遠鏡頭啦。呢個係另外嗰邊個鏡頭啦。呢個都 OK 嘅，但係你要見到啦，佢隻腳咧突然間係改變咗㗎。咁呢一個位置咧似係一個叫做上望下嘅角度啦，咁呢個都 OK 嘅。但係如果大家一路細心啲睇咧，佢間唔中咧就會可能係某隻腳咧舉嗰個方向啊，或者係隻腳咧完全錯方向㗎啦。咁零零四四咧呢幾張咧相對咧都叫穩定咁樣輸出咗嚟嘅。嗱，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另外一個日本比較出名啲嘅卡通啦。咁呢一個咧其實非常非常之困難去估計嗰個主角嘅下半身係咩，因為我只係俾咗個頭像佢嘅啫。咁佢能夠呢一個畫到咁咧，其實都已經非常之叻仔㗎啦。咁但係你見到啊，呢一個咧，佢只係能夠估計佢可能下半身係一個咁嘅一個肌肉人啊。咁呢啲叫做近距離嘅頭像轉變翻佢做其他頭像咧，相對都叫準確嘅。咁但係一去翻話畫個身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古怪。換句説話講就話，如果你卡通片想佢相對咧做得好少少咧，反而咧你都係俾翻佢多啲身體嘅數據，然之後佢畫翻出嚟會比較好啲。要佢 AI 佢係咁作咧，佢嘅嗰個叫穩定性啊，或者叫統一性咧，係相對比較低㗎。咁大家一路睇啦，都會見到佢不斷喺度換緊唔同嘅衫啦，甚至就係亦都出現咗頭先小雲嘅情況，就係個頭骨咧係過分嘅平坦啊扁晒嘅。咁啊，唯獨咧近鏡嗰啲咧相對會比較理想啲嘅。咁仲有衫褲嗰啲咧，你要見到啦，佢都有唔同程度上嘅叫轉變咗噶啦。嗱，跟住咧就係想攞一個成日會玩嘅嗰個手袋嚟到去變換佢唔同嘅角度。咁啊，睇下究竟佢嗰個產生出嚟個效果係點嘅。咁其實我覺得咧，相對都還 OK 嘅。咁但係當然啦，係有啲古怪，因為本身如果我影個手袋嘅時候咧，係因為佢本身嗰張相係有翻呢個影喺度咧，所以變咗咧而家好似唔知點咁樣嘅，好古怪。咁所以如果大家要玩呢種咧攝影嘅時候咧，要注意翻個影喺邊度。如果唔係咧，佢加咗個咁嘅影咧，就好似咧個手袋放低咗，隻手啊咁樣攞，即係叫攀平晒喺地下度啊。然之後咧就喺個鏡頭度旋轉睇下究竟邊度，即係好似有少少係咩咧？如果譬如話我用 edit 啦。
即係好似一張咁嘅相咧，先至係叫原本佢放咗喺台面嘅一張相，只係我個鏡頭係轉變咗。所以咧，影呢類型嘅相片嘅時候咧，緊記啊，一定要係個影咧，確保翻喺一個正確嘅方向啊，唔好係背脊啊。如果唔係咧，你要咁樣去旋轉件物件嘅時候咧，係會出現咗唔尋常嘅表現㗎。嗱，跟住繼續睇咧，就會發覺又有啲好古怪啦。有啲情況咧，隻手又唔見咗嘅。呢個始終就係佢個 AI 不確定性咧，係真係比較大嘅。大家又預咗咁機會啊。甚至而家呢個咁嘅向上望翻落去嘅角度咧，裏邊嘅內容咧，佢自己都作埋俾我哋。另外仲有咧，呢度有個接痕咧，大家應該理解啦，都唔應該有嘅。嗱，如是者繼續睇落去咧，都會有唔同情況咧，有唔同嘅 AI 不確定性嘅。咁呢度咧，甚至咧有一個好神奇嘅，正常咧呢啲袋咧最多得4點嘅，唔應該有第5點嘅喺度嘅。即係呢啲叫老作嘅嘢咧，真係會出得比較離譜啲嘅。嗱，跟住咧就揾翻小吉啦嚟到做嗰個叫做圖片嘅。咁啊，小吉呢個圖片咧，由唔同嘅角度去睇啦。咁其實相對咧都畫得 OK 嘅。咁巧呢個佢做得唔錯，但係啊，如果大家睇清楚啊，小吉嘅頭髮咧並冇立體度嘅，仍然都好似一個比較平面啲嘅嘢咁樣嘅。咁啊，好似呢個位置都係啦。呢啲逢係卡通嘅嘢咧，佢都相對比較遜色啲嘅。咁啊，呢度更加離譜嘅過分咧，就係有個咁嘅好似影咁樣線咗過去嘅。咁啊，呢度小吉咧又唔知點解咧個翼啊呢啲變咗啲咁嘢，所以大家要理解啦。呢個數學模型畫卡通嘅嘢咧係相對遜色啲噶啦。嗱，呢幾張旋轉嘅咧都相對唔錯嘅，唯獨咧有一格咧喺呢一度咧就冇咗個翼嘅。咁大家理解啦，即係 AI 嘅不確定性係喺呢度啦。嗱，跟住要同大家示範攞咗張好舊嘅黑白相啦，就叫佢做翻呢啲叫做旋轉鏡頭角度啊。每一張相應該咧個女主角隻手咧都舉咗上去嘅，但係無奈地呢一張咧佢隻手垂低咗，因為大家要理解啦，通常可能影呢啲叫做差唔多啊半身相咧，啲手都會有機會放低咗啦。咁佢又呢一個咁巧嘅 set 咧，佢做出嚟咧就放低咗嘅。咁但係真正咧係應該全部啲手咧都係舉起咗，係應該咁樣嘅。呢啲先係正確嘅。咁所以相對咧，大部分佢都做得 OK 嘅，不過就有一張就衰咗啦。嗱，呢幾個咧就係同一個啦，就叫中距離啦，然之後攞我個正面啦，然之後就做一個環繞嘅圈嘅。咁你見到呢一張咧，相對都 OK 啦。好似頭先講啦，我有個小肚腩喺度啦，其實應該我都係大肚腩嚟㗎啦。咁啊，跟住咧開始旋轉嘅時候咧，其實我頭係擰過多咗㗎，唔應該擰咁多嘅。咁呢啲都 OK 嘅，但係咧你見到啦，我嘅頭髮咧呢個位置咧係唔尋常嘅，係唔應該咁樣樣嘅。但係背脊嘅衫嗰啲位咧都 OK 嘅。咁佢好聰明嘅，呢個背景喺度啦，而呢度咧係做咗黑布嘅，呢一張都 OK 嘅。嗱，但係呢一張又唔啱嘅，即係理論上咧，我應該係個背景喺我後邊，呢邊咧應該望翻啲叫鏡頭啊或者諸如此類嘅。咁但係就佢倒翻轉咧就變翻又係呢種背景啦。咁呢一個都 OK 嘅，呢一組都 OK 嘅。嗱，跟住再有一張嘅啫，我做咗就係鬼滅之刀印嘅，咁你見到啦，完全把劍咧都唔見咗噶啦。大家睇完今集嘅簡單嘅介紹啊，點樣可以透過 Quant Image Edit 2511加埋一個特定嘅 Lora，從而幫我哋一張相變成唔同嘅鏡頭角度，令到我哋之後去製作嘅影片係有一個更好嘅開始嘅第一格同埋最尾嗰格，從而令到整個畫面咧係會有一個比較好啲嘅鏡頭運轉，就唔係一個死咕咕嘅正面咁樣望啊，或者側面係完全冇變過。呢個係會比較理想啲嘅。佢甚至會理想過咧我哋所謂嘅叫做用產生影片嘅時候加 Lora 嘅，因為嗰個咧叫做不確定性咧好大嘅，而呢一個方法咧係叫可以相對比較鎖死咗嗰個叫做最終轉換嘅時候係點樣嘅。但係喺呢度都要同大家講翻嘅就係話呢種方法做咧，佢個背景咧係會有一定嗰個叫不確定性嘅，即係咩意思？就話咧由佢最初個格嘅菲林個背景轉變咗之後咧，佢可能最後嗰格嘅菲林個背景係會唔同咗嘅。咁如果大家真係有咁嘅情況嘅時候咧，可能都好無奈啦，你都係要用翻嗰啲叫做 AI video 繪畫嘅時候，直接用翻相關嘅 Lora 嚟到令到嗰個背景咧係會比較相對接近一樣嘅。咁喺今集裏邊咧，希望我可以叫做令到大家理解，如果係相對比較簡單嘅背景嘅時候咧，用呢種方法咧都應該 OK 嘅。尤其是你轉換個鏡頭嘅時候，唔好轉換得太誇張即係去到180度或者叫 zoom out 得太犀利咧，理論上都 OK 嘅。今日咧好多謝大家觀賞我片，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咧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啦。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等我片嘅資訊出嚟俾更加多嘅觀眾嘅。多謝晒。